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廚房，我係啫喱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分享嘅呢一款餸呢，就叫做椰菜花炒五花腩。係啦，首先呢，我哋就要介紹下啲材料先嘅。咁就首先啦，就有我哋嘅椰菜花啦。呢一個呢，就五花腩啦，但係呢，呢個佢真身唔係五花腩嚟嘅。咁我轉頭先至再同大家講。咁就有2個茶匙嘅生粉啦，半個茶匙嘅鹽啦，幾片薑啦，仲有紅椒嘅。跟住呢，就仲有1個茶匙嘅糖啦。2個茶匙嘅紹酒啦，同埋1個茶匙嘅雞汁嘅。咁材料呢，就全部介紹完啦。咁講返呢一嚿，佢又似五花腩，佢又唔係五花腩嘅，究竟係乜嘢嚟呢？咁今日呢，我就落去肉檔度買五花腩啦。咁啊，事頭婆呢，就話介紹嚿好嘢我食嘅，呢就叫玻璃肉嘅東西，咁我都未煮過嘅，咁我而家呢，就即刻開始煮佢啦。新鮮豬肉，咁我哋買返嚟呢，就都要用清水浸一浸佢嘅，咁大概浸10分鐘到啦。咁啊，浸完嚿豬肉之後呢，我哋就擺過嚟洗乾淨佢啦。咁豬肉洗乾淨咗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擎乾水佢嘅。咁就攞個梳理出嚟啦，我哋擎一擎水先，擺佢落去擎一擎水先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開始切我哋嘅椰菜花啦。咁椰菜花我通常同西蘭花嘅處理方法都係一樣，都係咁樣切一刀，然後咬開佢。嗱，通常我呢就係切到咁上下大朵就 O K 噶啦，就我又唔中意太細朵，太細朵就唔爽噶啦。呢個紅椒我就好中意食嘅，因為佢係甜甜地。同埋顏色又靚啦，咁我中意呢，就將佢擺落啲餸菜嗰度啦。咁尤其屋企有小朋友嘛，咁啊靚靚地佢哋會中意食多啲嘅。咁我哋紅椒就今次用半個嘅啫，就唔使用太多嘅。將個紅椒呢，就切成一粒粒嘅角咁樣嘅。咁我唔知係應唔應該叫角啦，咁樣切咯，我通常就會。咁就係咁樣切咯，開起佢先。椰菜花就已經浸咗3個字㗎啦，而家我哋就開始洗乾淨佢啦。好，椰菜花我哋就洗乾淨啦，咁而家呢，就等啲椰菜花擎一擎水先。咁我哋就開始處理我哋嚿豬肉啦。豬肉擎極都唔乾㗎啦，咁就點算呢？就攞張廚房紙索一索佢，索乾佢啲水咯。咁我唔知你哋係點樣切㗎啦，我就中意呢將嚿豬肉凍起佢嚟切嘅。咁有啲師傅就話咁樣切，有啲就話咁樣切，但係我就中意凍起佢嚟切嘅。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咁樣切呢，就容易切啲嘅，就唔會嚿豬肉唔會跣得咁勁嘅。咁如果係趴喺度啊，或者係肥高向下嘅話呢，都係好容易跣走嘅嚿豬肉。咁我通常呢，就咁樣切啦。咁啊，切到佢一片片啦，咁上下啦，片片咁上下啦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啊，刀工又唔夠人好咯。咁咪厚啲薄啲，求其啦。總之係都叫肉片就算數啦。屋企人唔齋型，咁就 O K 噶啦。好，
好，咁就豬肉就切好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醃佢啦。咁醃佢嘅時候咧，我會第一時間咧就落咗呢個生粉先嘅。咁就2茶匙嘅生粉啦，我就會全部落晒去啦，全部落晒去嘅。跟住咧，我就先用生粉揸下啲豬肉先嘅，因為我覺得咁樣咧做出嚟啲肉會滑啲嘅，即係用第一時間用生粉醃咗佢先啦，等啲生粉食晒入啲肉度先，係啦，咁就好黐手噶啦，啲豬肉就會變到每一嚿都好黐手咁樣。我覺得咁樣啲豬肉先會特別滑咯，炒出嚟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落1/4茶匙嘅鹽啦，半茶匙嘅糖啦，同埋半茶匙嘅雞汁啦，咁樣撈落去咯。咁跟住咧，我哋都係繼續揸下佢先嘅。係啦，咁佢就會好黐手喎。咁一路點樣揸都係好黐手嘅喎。咁點算咧？咁我哋會落少少水嘅，俾少少水落去啦。咁咧，啲肉咧就會索咗啲水之後啦，就會脹身啦。啲肉就俾啲耐性，慢慢揸下佢，等啲肉吸晒啲水分同埋啲味料生粉入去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然後咧，我就會落少少油，等佢包住啲豬肉嘅，咁就鎖住咗佢啲肉汁啦。咁去到炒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咁容易乾同埋柴咯。醃到咁嘅狀態就 OK 噶啦。咁而家等佢醃半個鐘頭，有時間就醃半個鐘啦，冇時間嘅話咧就醃3個至10分鐘都得噶啦。而家咧我哋就燒滾咗1壺水啦，咁我哋就會將啲紅椒同埋椰菜花咧就倒落去飛一飛水先嘅。咁我會喺啲水入面啦，加1個茶匙嘅鹽啦，1個茶匙嘅糖啦，咁就基本上係等佢滾翻起之後咧，就再飛多1分鐘就得㗎啦。如果飛太耐嘅話咧，啲椰菜花同埋啲青椒啲紅椒咧就唔爽㗎。好，椰菜花飛好咗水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撈起咗佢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開翻個大火啦，我哋燒個鑊先啦，跟住就落少少油，就會將啲薑片啦擺落去啦，咁就等佢爆一爆啲薑片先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我哋要落我哋嘅玻璃肉啦，落咗玻璃肉咧，我哋又將個火咧就翻變咗中大火嘅，翻變咗中大火。唔好喐佢住啦，擺咗落去就唔好喐佢住啦，等佢煎一煎佢啦。咁就等佢啲高溫封一封住豬肉啲肉汁啦，大概由佢煎咁樣煎1分鐘，唔好喐佢咯。好，1分鐘差唔多啦，咁我哋開始反佢啦。見到佢咧有啲煎嗰邊係有啲焦啊，咁就證明係可以，即係咁樣就係可以鎖住啲肉汁咯。要即係辣一辣焦佢先。
喺我角度嚟講係唔算係燶喎，因為我覺得咁樣燒香嘅豬肉係特別好食嘅咯，係特別香口啲咯，因為我中意食香口嘅。咁呢段都係啦，呢段都係咁樣煎一煎佢啦。今次就唔使1分鐘咁耐啦，大概30秒到啦。已經見到出咗好多油啦。開翻個大火俾佢㗎啦，我哋會將2升嘅調酒咧落埋落去嘅。呢啲豬肉咧就會煮到更加香，已經聞到好香。唔知你哋隔唔隔摩有唔同嘅香味，我就唔知好香。咁啲豬肉而家大概係70成熟到啦，咁我哋咧就會落埋椰菜花啦，同青椒落去。咁撈一撈啦，啲椰菜花落咗去咧就唔使再落鹽啊、剩啊，唔使再落味嘅，因為頭先我哋飛水嗰陣時咧已經落咗鹽同埋糖去飛佢㗎啦，呢個係作咗一部分嘅味㗎啦，所以我哋係唔需要再落鹽啊、油啊嗰啲嘢，唔使再落㗎啦。咁好，我哋咧就會等待啦，等佢燜一陣間嘅，大概燜30秒到啦。我哋俾翻少少水佢落去。校翻個中細火俾佢啦，咁就俾佢燜30秒到1分鐘左右啦。嗱，我頭先咧就偷食過1分鐘嗰陣時偷食過，發現係未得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將燜嘅時間咧由1分鐘加到去3分鐘，咁而家咧睇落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咧就俾翻個大火佢啦。然後咧喺起鑊之前咧，我哋會俾翻少少蠔油咧落去，令到成個餸菜咧會鮮味啲嘅。咁我哋俾幾多蠔油咧？大概係半個湯羹左右啦。就收勻佢，就差唔多可以上到碟㗎啦。好。而家可以上碟啦，我哋熄咗火，上碟。等我偷一嚿豬肉試下先，係咪真係爽嘅先？我試一嚿呢個肥嘅，睇下係咪真係爽嘅先。係喎，佢個肥肉咧係爽喎，唔會油膩咯，真係好食。今次有時候婆婆介紹錯，真係正。簡單又容易煮嘅椰菜花炒玻璃肉就完成咗啦。各位朋友，如果鍾意我呢條片嘅話呢，請你俾個 like 我啊，同埋呢 share 呢條片俾你身邊嘅朋友啦。多謝晒你哋啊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